加拉波。今日天氣咁好，最好就係寫下字。人哋文房四寶，係老爺，紙啊老爺，巴大老爺，誒得兩寶嘅，有墨噶啦喺入面啊，老爺。寫啦老爺，哇，老爺你寫咩啊？無字天書啊，老爺。好嘢老爺，好句啊，老爺。你寫咩啊，老爺？係咯，上聯係今天老爺很高興，好句啊老爺，老爺老爺好嘢，好嘢啊，老爺。咁下聯呢？下聯未諗到。好嘢老爺，好嘢，好嘢好嘢誒，唔好意思，姐姐啊，姐姐姐姐嚇姐，請問做緊咩咧？寫字啊！寫字啊！哇！你冇天分就唔好學人寫啦，冇辦法唔俾你開下眼界。呢個拎開。嗱，睇嘢僆仔，咁就係字啦。哇，好啊！哇，好嘢好嘢，好啊！臨近新年，我哋加拉波有一個應節活動，既可以陶冶性情，又可以送禮俾大家，仲可以多條片添。大家咪估到係咩咧？就係寫揮春。希望大家新一年新年歡唱。死啊嘛！係咁，我哋應該寫啲咩咧？係咯，唔使擔心嘅，我哋已經預備咗大量嘅賀詞，咁而啲賀詞收埋咗喺邊度咧？人嚟上緊盒，噔噔噔噔，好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抽賀詞。好，開始啦！首先啦，打開啦，冇偷睇啊！喂，我攞唔到，每人抽幾多張？ 3張，嚇抽晒嚟，決一定。次過抽抽晒佢晒啦啦，，好似盲快筆張俾我，唔係啊，條係最緊要。 3張，你知唔知係咩？有冇我完睇過啊？全唔知道我有我淨係冇。望住你個樣㗎咋。哦，3張。 OK，好，開唔開㗎邊個開先？你開先，我開先啊。開第一張先。我好緊張，邊個有邊個？唔吉利啊！跟你以後福星高照，大家再喂呀，搞錯啊！集啊呢個。我覺得唔應該俾佢寫啲咁如易。意吉祥。好。睇下先。誒，橙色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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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龍馬精神。係心想事成，係咪啦？睇唔到咁，誒得睇到。好暗係咪？呢張咧？又係橙色呢，張係橙色嘅喎。我全部平紫色安，喜樂，同埋我全部都係紫色喎，咁真係。紫色。好想開啊！咁咪真係我同阿昌。嗱，你睇下啦，睇下啦，OK，我開第一張。OK，喂，橙色，橙色，橙色，冇事。A 係我最中意嘅。出入平安。好好好高少少， OK，OK，高少少。高啲。嚟，好喂，接到咁實嘅呢誒，好耐我接嘅喎，個，你接嗰張係咩啊？精神啊！我唔知啊，乜？但我見到係，我唔記得啦。哇哇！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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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事啊！誒，身壯力健，OK。 ，OK。仲有張啊，龍馬好緊張啊，又係紫色㗎。係嘅就係你咯。
唔係啊，我想講荷包滿滿都好難寫㗎。好好嘅龍馬，但係龍馬精神已經肯定係你㗎啦。係咩？係啊，哇3張，可能就係頭先跌出喂，咖啡好樣都好難寫㗎喎。記得冇點啊！哦，係嘅，sorry。啊，我見到個神字。我已經笑到不能自控。唔緊要啦，我聽講你手字靚啊嘛。係咯，手字靚啊！出人頭地啊！你可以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可唔可以？開唔開心？意唔意外？如果收到我揮春嘅朋友，希望你唔會太失望。我希望你睇到我寫嘅內容係乜嘢啦。睇到嘅，我睇到嘅呢度已經話咗俾佢聽。話翻俾佢聽咯，使唔使送埋呢張驚佢唔知啊！簽翻個名喺隔離？好，我哋寫。等先，我要將我執音嘅，我要好認真對待呢單嘢。你係啊，事好難寫啊！有冇㗎？有，好嘢啊！連個成字都唔記得點寫啦，佢已經緊張到。可唔可以畫翻呢度？補佢係咪？好。好。我覺得個吉字我寫得好靚，呢上字好靚喎。真係。好啊，哦，好啊。啊，好好啊！寫完啦，你哋要幸福啊！你哋喺馬年要順順利利啊，知嘛？唔好喐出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可唔可以講㗎呢樣嘢？真係我以前攞科學毛筆寫嘅好多都。我唔係㗎，我真係唔係我唔係大嗰啲，我就係會攞呢啲筆寫嘅，即真嘅毛筆。但係有啲好細，咪要抄好細格嗰啲嘅。係啊係。我就會偷雞攞科學毛筆。我以前我學校係唔俾用科學毛梗筆。係唔俾啦，但佢嗰係間都唔俾嘅，好明係啊，顯。好明顯唔會俾啦。但係老師唔，但係係啦，但係你交到俾佢就得㗎。因為睇得出㗎嘛，科學毛筆係啊。嗱，試一筆啦！哇！太好啦，大家都寫完啦。好嘢！好嘢哇！個大吉大利真係最靚嘅，好嘢！好嘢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完成啦，完成啦，好，唉，好攰啊！哇，好緊張啊！好開始啦，好，開始。先生，曹先生，睇下第一個寫咩先？係出人頭地啊，記得。好彩你睇一睇哇！佢都寫得幾快喎，咁快已經寫咗一隻字啦。唔錯唔錯。你要俾啲情緒價值佢。哇，寫得好好啊，老爺。哇，一個人字我幾有力啊！哎，我中意呢筆。下面好似冇位寫。係啊，我其實頭先想提你。阿老爺，你個頭字點解個比例咁怪？老爺個頭，哎呀，個頭方咗啲啫。荷包個頭扁喎，而家係。OK，出人頭地，好好啊！越嚟越，跟住好似。哎，荷包 OK 啦，荷包 OK，荷包 OK。好，你封到口啊啲荷第二張啦，老爺。包 OK，好。嚟啦嚟啦，哇！我哋老爺寫字好快啊！見到有墨喎，係啊，老爺唔好咁慳啊！係啊，好多喎呢一轉。我哋府上大把錢，大把墨水。府中啊，誒，疏。哦，哇！一口氣，啊，我唔想影響你啊，老爺，但係哇攞到，我驚你個潤字冇位寫，唔緊哇呢要嘅，個碗正啊，得嘅得嘅。你而家個嘅，潤字同我屋字好近，佢哋黐得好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哇，哇靚啊！勁啊！啊好嘢，第二張有完成正啦，好睇對面而家先完成第一張咋？做咩啊，好失禮啊！我冇啊，唔係我啊，唉，唔係我啊。唔係啊，佢用好多時間寫龍馬。攞俾你先貼。我哋老爺要寫第三張啊！係
繼續寫啲筆畫多嘅。嗱，呢啲就叫打大佬啊，龍馬精神啊！身壯力健，老爺加油！身壯力健。又要度好位先啊！如果唔係又衰啊真隔係。離嘅龍馬精神，睇嚟佢想以快打慢喎。啊，我都覺得係，我哋老爺寫字好快啊！鐵畫銀鈎，我哋陣間老爺加紙啊，寫多張添啊！係啊，好喎，老爺好唔好啊？寫盆滿缽滿，再難啲嘅，運籌帷幄，哇！我寫咗好邊添。唔怕啦，你寫慢慢褪過去咯。可以嘅咩？記得飲啊，老爺。有飲啊？ OK 好 OK 啊， OK，呢個新字唔夠咩？夠啊！好夠夠夠夠，啊，我研究過個壯字點寫嘅，係發覺係冇結果嘅。即係馬四隻，唔該晒。 4點有啲哇！呢個一定係好壯噶，溝到嗰個人，肥佢咗。一定係好大隻，身嗰隻高馬4 1米點好8以上似有啲。虛啊！我下面又冇位寫啦，係時候個力字要扁啲啦。要細力啲。誒呢個橫力啦，我係啦橫哋。我笑到失去咗語言能力啊！哇！係佢都真係幾寫得好好橫喎。喎，老爺。哇！充滿住特色啊！冇事簡直就係唉，可以完成啦。你睇我哋老爺打大佬嘅。嘅結果，龍馬精神真係好精神啊！老爺青光咁上，其實龍馬精神都唔係咁難寫。好囂哇，張！好囂啊！寫多兩張啦。老爺真係好囂張啊！好嘢，不如你個生龍活虎。我哋睇翻阿健字先。喂，你睇我哋老爺幾犀利，靚啊！哇勁啊！好嘢，完成唉啦！完成完成完成啦！恭喜你啊！全我哋老爺寫咗4張完啊！成。究竟大家可以點樣得到我哋咁精美嘅揮春呢？我哋會喺 YouTube 同 IG 各送出6張。咦？咁 YouTube 要點樣抽啊？哦，好簡單嘅啫。首先要喺 YouTube 呢條片下面留言或者寫出你嘅願景。我哋會揀出最有心思同最有創意嘅6個。咦？咁 IG 咧？ IG 好簡單嘅啫，2個步驟。第一 ，follow 我哋嘅 IG，跟住喺呢個 post 下面留言，留一句祝福語，加踢2個朋友。我哋就會抽出真正嘅幸運兒。 6個。希望大家踴躍留言，我哋就會將呢啲祝福送俾大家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就記得 comment。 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